嚟今晚理財資訊站節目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我今晚係訪問一啲專業嘅人士，因為咧我今日係唔喺灣區㗎，所以大家陣間唔好打電話上嚟啦。我係同阿梁慧珊律師嚟到傾下偈，梁律師再多謝你咧，今次係第一次上嚟啊！但係我覺得好親切，因為咧以前都識同你傾過偈㗎啦。嗱，我諗起你嘅時候咧，我就有4個字喺個腦海嗰度，叫做自強不息啊！你係一個好努力嘅人。我哋當中有啲觀眾啊，譬如佢話我而家做開啲嘢，我唔係好滿意，我年紀又唔係咁大啊，30零歲、40歲，我想轉行，好似你咁樣，半路出家。你對呢啲人有啲咩忠告啊？唔容易㗎噃。係啊，我會好鼓勵佢哋認定目標之後，唔好隨便放棄，亦都唔好隨便聽周邊嘅人俾嘅意見，因為佢唔係你，佢唔知道你嘅處境，你嘅專長佢未必有。即係好似我哋讀書咁，有好多人考試考3次失敗咗就放棄咗，然之後又鼓吹其他人放棄。其實3次失敗算係乜嘢啫？即係你考試嘅範圍咁大，合約法、民事法、刑事法、地產法、婚姻財產法咁多。你失敗有幾出奇咧？而且佢唔係淨係要求你識咁簡單，係要熟啊嘛！你要將個法例引用喺佢俾你嘅情景上面，又要講到例外嘅情況，又要睇到呢個出題嘅人擺落去個陷阱。你一個即係考2日嘅考試，有時你身體唔好、精神唔好，可能就已經做得唔好噶啦。所以唔需要因為1、2次嘅失敗而覺得係乜嘢啊？嗱，有啲人咧對法律有興趣，佢又覺得佢好似你咁口齒幾靈活嘅。佢想好似你咁樣去讀法律，點樣開始咧？睇你自己嘅預算啦。如果你預算多，時間又多，錢又多，咁你可以去啲正規啲嘅學校或者出名啲嘅學校，咁你出嚟前途又會好啲啦。但係嗰啲可能你花費最少20-30萬啦，我估。咁可能我讀嘅時候其實已經差唔多40歲啦。咁如果身體好嘅，可能都係做10年到。咁我又覺得投資太多唔值。咁啊我就選擇咗網上學校咯，因為我可以 keep 住份工。咁你可以夜晚或者週末讀書都得，時間比較彈性。總之最後都係要去考牌，都係要去考牌。你考到牌，唔理你喺邊度讀出嚟，你考到牌就得㗎啦，係咪？理論上係㗎，理論上你無論你喺邊間學校出嚟，考到牌就係。但係有一啲工作咧講明係唔請網上學校嘅畢業生嘅。咁但係如果以我嗰個年紀就冇所謂咯，因為我今年差唔多51歲，我唔需要做法律界 number one。我覺得只要我生存到，我揾到食，我唔需要去揸 Uber 幫補，我生活到，我覺得已經夠啦。咁有時候有啲公公婆婆咧，佢哋上唔到大律師行求助，因為可能大律師行要佢填表，要佢上網交嘢，佢根本做唔到。咁我會親自去呢啲公公婆婆屋企，甚至接埋佢出庭。有啲婆婆佢可能上落車咧，肌肉柔軟程度上唔到車，我要揾相熟司機帶個腳踏俾佢，陪佢上車，接埋佢去上庭。咁呢啲我諗大律師行未必做到啊，係嘛？嗱，你提到大律師行啦，你考咗牌，總有律師行甚至大律師行咧會請你，你又識講堂話。點解你選擇係自己掛牌自己做咧？會辛苦啲㗎喎。嗱，我唔知你有冇請秘書啊，聽電話，可能你一腳踢㗎喎。咁係辛苦好多㗎喎，點解你考慮自己做而唔係去律師樓度做咧？但係我考到牌之後頭3-4個月基本上係冇人請我啦，咁同埋 send 咗履歷出去咧，基本上可以話見工嘅機會都冇。咁到後期到失敗咗幾次之後，我就寫信去啲非牟利機構，同佢講啊，唔知有冇一個實習嘅機會咧？就算係冇報酬都冇所謂。咁其實以當時嘅財政狀況咧，其實係有所謂嘅。咁但係你要第一步，你以為你接納咗你先冇辦法啦，你自己再揾其他方法去揾錢啦，入咗去先再算。咁結果呢個老細都好好，佢話我可以俾一個半年嘅合約你，我哋有個職員咧啱啱請假去考試，咁要請成2個月嘅，咁你可以翻嚟幫手啊，做下翻譯咁樣樣。咁當時佢話呢個人工做助理，你會唔會覺得委屈咁樣？咁我點會啊？其實有機會做已經好好咯，起碼俾我睇下實踐係點樣樣，因為老實講，你讀書同埋考試同出嚟做嘢嗰個程序完全係兩回事。咁我係完全唔識，你去法庭邊個窗口交啲咩表格，你完全唔識，你一定要有一個地方俾你起步。係咯。咁最後喺呢度就做咗1年啦，呢個非牟利機構，之後就再喺私人公司打個下工，然之後就自己做咯。係。嗱，我哋呢個節目咧就好多唔同年紀、唔同背景嘅華人咧係睇嘅。嗱。
咁我俾個機會你同佢哋傾下偈咧，就係話如果佢哋有法律各方面嘅需要，一係就去所謂大律師樓啦，有好多律師、好多秘書嗰啲喺度；一係咧就嚟揾你係一個人幫佢。你揾你有啲乜嘢佢係去大律師樓度係得唔到咧？點解要嚟揾你咧？我諗係即係你半夜3更俾個 message，我假如我未休息，我都會覆你咯。呢個我諗大律師可能唔會做，而且每個 message 同你計錢㗎嘛。我就唔會咯。咁同埋我知道有啲人佢可能遇到法律問題，未必有預算請律師，佢嘅收入或者情況又未必符合揾非牟利嘅免費律師。咁我今日有機會難得同阿林生嚟傾偈，我好想俾啲建議大家，如果你選擇自辯嘅話，有啲乜嘢技巧？即係如果譬如你舉個例，你抄牌咁樣俾人哋，你上庭千祈就唔好講話我趕時間啊嗰日，我晏咗起身啊，我煮早餐煮燶咗啊，所以咪遲咗出門口咯。你呢啲冇人有興趣知道，即係你法例咧，你要針對嗰個法例本身嘅元素，你嘅行為究竟有冇符合到呢個元素先？咁舉個例，如果我告你衝紅燈嘅，咁你係咪衝咗先？你睇翻你自己嘅車有冇過一條線啦？如果未過嘅，咁就冇問題啦。如果過咗，你係究竟係衝啦，還是係停唔切咧？係兩樣嘢嚟嘅喎。仲有你一紅燈，嗰一紅燈係咪真係紅過先，或者佢燒咗咧？從來都冇紅過，咁何來衝紅燈咧？根本唔會成立。仲有就係譬如話你衝 stop sign，或者個 stop sign 塗鴉咗，根本遮咗個 S 字，睇唔到係 stop。咁當然可能法官會話遮咗個 S 字，你仲見到係 stop sign 啫。係遮咗個 S 字變咗個 top，我又要停。遮埋個 T 字變咗個 op，我又要停。咁整整下，我見到紅色就要停嘅咯。咁咪變咗好似西班牙鬥牛咁樣咯。咁即係冇咗 stop sign 嘅意思。法律本身嘅要求就係要清晰啊嘛。假如佢唔清晰嘅話，你絕對有權可以推翻佢呢個指控。呢樣嘢對兩方面都公平嘅，即係唔係話強詞奪理。你個執法人員見到我做錯，你會檢控我，我要罰錢，咁我下次會小心啲。如果你今次告我唔入，撤銷咗，你下次又會小心啲。其實大家互相監察啫嘛。即係法律本身就係咁樣樣。同埋有時好似如果佢告你係未能遵守交通標誌，咁首先問下你有冇見過個標誌先？遵守嘅先決條件就係你要見到，知道你要咁做。如果你行10分鐘車都冇見過一個牌嘅，呢個係你最佳辯護理由。你應該喺上庭前去嗰度同樣嘅地方拍翻段片，俾個法官見到根本係冇牌，所以你係唔知道，你冇法遵守。咁呢個情況你唔一定話會必勝技巧，但係起碼係一個啱嘅方向，你可以嘗試咯。嗱，我就發覺你係相當親切嘅一個人啊！你有冇喺做律師呢個過程當中係同有啲客大家好好傾，成為朋友？做完咗法律之後，大家仲有聯絡，變咗係朋友，有冇咁樣嘅咧？有好多人即係我幫佢解決咗問題之後，佢又會介紹翻好多客人俾我啦嚇。但係雖然話你係可以做朋友咁樣傾偈，但係始終你係一個專業嘅角色，因為你幫佢做嘢，你都有收錢，所以就算你做朋友都有個界線。即係你好似律師同客戶之間有一個保密協議，但係做咗朋友之後，你而家講嘅嘢算唔算係保密協議先？即係因為我哋有呢個專業嘅負擔咧，所以就算做朋友都要有個界線，唔可以太過。如果唔係變咗我講完嘢之後，我以為你係朋友識，結果你 expect 係保密嘅，咁我唔知道就模糊咗咯。咁所以有時有啲人覺得咩律師好似咁高竇喎，咁其實我哋背後背負咗好多嘢，你唔知道，我哋唔可以隨便亂咁講嘢。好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晚咧同阿梁律師傾偈咧，我都好開心㗎，同佢傾好親切。希望佢第日咧仲有機會上嚟啊，梁律師。咁祝你喺灣區繼續幫助更多嘅人。我哋第日再傾過。好啊，下次再見。